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思思啊。今次咧都帶大家嚟食呢個日本嘅料理先。皇庭廣場大家就去得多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一間隻陳就係咧食呢一個日本料理嘅。咁佢主打咧就係啲燒㗎啦，即係同埋有一啲當飯，同埋佢有啲刺身啊嗰啲咁樣嘅壽司、鐵板燒都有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嗌咗一個泰式虎蝦啦，跟住咧嗌咗一個魚河蟹嘅 taco 啦。鰻魚鵝肝牛油果當，咁有角切當飯，跟住仲有呢個生牛肉啦，跟住仲有呢個提燈。咁陣間咧就睇下咧嚟到好唔好食，同埋下個樣係點嘅先。咁咧大眾點評嗰度咧讚好咗就會有呢一個八爪魚芥辣嘅，跟住咧都幾好。咁見面就呢一個係最快嘅，就嚟咗先。哇！啲嘢咧就嚟齊晒啦。咁咧我就試咗嗰啲熱食嘅熱嘢先。頭先呢一個咧，店員咧係會幫我哋燒，佢就會問你幾成熟嘅。佢本身同個 menu 一樣，咁我就而家時間關係就幫你整好咗啦。咁因為我係本身中意食生啲嘅，所以咧就叫店員咧幫我唔會燒到咁熟啦。忍唔住要試下呢個先，因為入邊咧有包住呢個鵝肝嘅呢個鵝肝燒牛肉，我做啲蛋汁上面咧就加咗少少葱花啦。哇，唔客氣嘅呢個。個好好味啊！哇，佢嗰個牛肉啊，超有牛肉味啊！咁入邊包住嗰個鵝肝，好有層次感，同埋佢個飯咧都唔係好大嚿，加埋葱花嗰啲香味，好濃郁啊！好香啊！呢個軟殼蟹嘅。一個，我覺得整得幾靚嘅呢個，我俾大家睇下個盤先，佢咁樣裝得幾好睇。我唔客氣啦，我試埋呢一個軟殼蟹。哇，一口一定唔得啦呢個，因為都幾大個啊呢個。好脆啊！因為咧喺香港食過軟殼蟹都唔平呢個。加埋少蟹子啊，個口感。好脆啊，仲係。下底都有少少飯咁樣咯。啱啲好香啊呢個。好，嚟到下一個。呢個咧亦都係我好中意，串燒鋪頭見到咧都會流晒口水嘅。就呢一個啦。好靚啊！呢個提燈，呢個提燈咧佢好好噶，佢有2粒噶，即係佢另外嗰嚿肉咧係包住咗另一粒。咁我唔客氣啦，我試嗰個有個肉包住嗰個。中意食提燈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有嗰啲蛋黃會爆汁啊，所以呢個不顧而太都係要一口食啦。呢個都推薦大家食，因為咧當你一咬落去咧，佢真係喺口入邊爆開啊！嗰個蛋黃嘅汁飆晒出嚟，呢個好嘢味啊！大家睇呢個，超靚啊！呢個生牛肉咁樣，同埋生牛肉好食，我好中意食生嘢。咁有2個方法啦，可以倒啲汁，跟住就撈勻佢啦。或者係可以好似我而家咁，慢慢品嚐啦，攞咗一塊出嚟先。咁我陣間就試撈埋一齊，就咁攞塊肉啦。咁佢本身有一個汁可以俾你啲。正常嗰啲都會俾嗰啲日式嘅醋汁嚟嘅，即係有籽有啲，等你酸酸甜甜咧開胃啲。有咩咁因為牛肝好食？你睇下嗰啲色澤好靚啊！呢個又係好軟綿嘅，又嘥咗咯，就係好軟綿啦。跟住咧都會入口即溶咁樣，因為佢薄啊嘛，唔會好厚，咁又好有牛肉味咯。咁我而家就撈埋一齊，加埋個汁，好惹味。因為平時我都好中意夾呢個洋葱啊，夾個洋葱食，我覺得嗰個牛肉特別香嘅喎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咁就撈勻佢啦，咁就加啲酸嗰個汁汁，係啦，呢個酸酸地好開胃啊！呢個日式嘅呢個醋汁，哦，
忍唔住食多個先。好味啊！呢個食完頭先個牛肉咧，好開胃啊，因為酸酸甜甜。鰻魚鵝肝牛油果湯，睇翻呢一個牛油果，都好多喎，個牛油果。跟住話呢個鵪鶉蛋呢個好細粒嘅，跟住有啲鰻魚鵝肝咯。咁我就拌勻咗佢先，因為我覺得拌勻咗先至完全試到個味道啊。好，俾我睇下先。我而家係咁撈埋咗，一啖試咗先。我係一個本身唔中意食鰻魚嘅人，覺得鰻魚咧係佢個骨啊，同埋會有時會覺得腥腥地啦。但係哇，呢個佢燒到個鰻魚好香喎，同埋個鰻魚味都幾重喎。咁我食咗少少芝麻同埋紫菜嗰個味。但我本人就唔係話好中意特別食芝麻，所以你拌勻嘅時候都可以咯，可以撥開少少呢個芝麻，不過佢都搶唔到佢本身嗰個鵝肝同埋個鰻魚味，因為個鰻魚味真係比較重啊，同埋整體好食嘅，因為佢啲飯都係軟腍㗎，呢個 OK 啊，真係，OK，好。咁咧當飯我都叫咗另外一個嘅。呢個整得好得意啊！我覺得，我俾大家睇下先，好似嗰啲煲仔飯，好有個煲咁樣。咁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去一間會食啲壽司係刺身嘅餐廳咧，我係必定會嗌呢個切魚生飯。雖然佢係喺嗰啲刺身度切咗出嚟，但係咧，你真會表現到，喂，當日嗰啲貨係咪真係新鮮啊？係咪真係好食啊？因為全部已經集於咗一身噶啦，已經喺我呢個刺身嘅雜感嘅當飯入邊啦。好，咁我拎開個檸檬仔先，咁我撈勻少少啦。咁中意都可以加翻少少豉油落去。咁加翻豉油wasabi更加好食啦。都唔錯喎呢個。喺我冇特別加豉油wasabi嘅情況底下，佢唔會腥啊呢個。因為最怕就係咧唔夠新鮮咧，嗰啲刺身係好容易有腥味。呢個 OK 啊，呢個都好食啊呢個。就咧就係一個又係我最中意嘅海鮮。好，最後一個咧，我覺得好靚，係擺喺度咧，好似嗰啲人哋喺出面飲嘢咧，有好晒杯。湯杯嚟嘅咩？哇！呢個好特色，係完全咧係泰式 feel 嘅喎呢個。好，睇落去個汁都似泰式 feel，但我要試下係咪啦？佢完全真係泰式沙蝦，即係泰式風味嗰啲，即係你去泰國鋪頭食嗰啲係一樣啊呢個。好靚味啊呢個，佢嗰個汁調教得好好啊！我覺得個酸辣度都幾適中呢個。因為我都係本人唔係好食得太辣嘅，但係好食可以接受呢個 OK 啊。但係如果真係完全一啲都唔食辣嘅人就唔得啦，因為就會覺得好辣。哇！呢一餐食完啦，好豐富啊，好飽。咁咧又到評分嘅時間啦。咁如果你問我，因為我本身都係好中意食日本料理嘅，咁就都有8分，因為我覺得佢性價比高，同埋呢啲嘢基本上全部嘢都好食啊，我覺得。咁尤其是我覺得最出色係個生牛肉啦，跟住仲有嗰個鵝肝嘅鰻魚骨飯，我都覺得好食嘅，特別同埋佢啲串燒咯，個提燈都 OK 啊，都係好好味。咁咧大家如果有食過呢一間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啦，睇下仲有啲咩可以推介我哋，可能下次我會再嚟食啦。咁咧我哋今次食咗大概係300蚊到啦。咁如果2個人嘅話咧，即係100零蚊一個，咁我覺得係 OK。咁另外記得啊，要幫我哋分享、訂閱、讚好，同埋幫我撳下個鐘仔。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
拜拜。